係，阿黃生啊，咁你揾我咁急咧，究竟咩事咧？係咁樣噶，就係因為我即係早廿幾年前咧，我就喺嗰個即係嗰個有間鐵皮屋咧，就係一個叫做阿個四眼泉咧個鄉里咧就轉讓俾我嘅，因為佢嗰時有病，要我借3萬蚊。係咁之後咧，佢就話我真係我好難還得俾你，咁我不如俾個有個鐵皮屋俾你用啦咁樣。咁樣嘅，咁之前咧我十幾年前咧就同我個老婆離咗婚咧，即係就算未離婚之前，我哋已經係做咗分居咧，我都係居住喺嗰度噶啦，即係住到而家噶啦。咁問題就係話23年咧，個政府公務局咧話發啲咁嘅條文話政府即呢度係政府土地，登晒報紙啊，登晒報紙咩命令咁樣嘅嗱，係嘛？咁係嘛？咁之後咧，佢又即係佢啲函件咧，就叫我。而家基本上要係要去拆遷呢個逼遷，咁佢揾地方住。佢已經佢早幾日就係再俾呢份過嚟，係23年嘅，又係同樣一份嘢咧。就話放喺我門嗰個揾條紮帶咧，就紮住掛喺樹。咁我知我2023年嘅，我嘅事，你再拎嚟，我又唔知佢乜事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之後有一個係以前喺隔離做嗰個建築嘅個老闆啦佢話喂，你公務局有冇揾過你啊？而家話叫我哋報價，準備拆你間屋咯喎，咁樣問題咯。OK 唔緊要。咁我而家了解咗你成個情況之後咧，希望咧呢個嘅有關部門啊，土地公務局啊，同埋呢個房屋局咧，可以係大家協商到咧，起碼佢喺呢個逼遷啊、拆遷之前咧，你都可以有地方去安置到。係啦，咁啊最好嘅。我要求就係咁。係啦。所以我點解今日要揾你黃德龍咧？黃會長咧？我唔想將件事以萬一。最好就係和平處理解決好。一擴大咗，發生唔好如意嘅事咧，令到即係搞到成個即係社會有個唔好嘅印象咧。冇問題，我唔希望嗰啲事情發生嘅。凡事都會係解決問題咧，總比係呢個辦法總比困難多嘅。係啊。好。我哋之前公務局都應承答應我話，有咩事都打個電話俾我先嘅，但係我而家擔心就係，相信我冇問題。OK，好，幫你解決。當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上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